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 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樓盤啊，位於最中心呢個地段嘅吓，就係呢個匯景豪苑啦吓。咁我依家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金匯大道啦。呢條大道係連接深圳嘅14號線地鐵站，同埋咧接到惠陽一中心嗰個最高嘅嗰座樓啦。咁樓下嗰邊嘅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啊，吃喝玩樂都通通都有啊，有天虹商場啦，同埋咧學校啦，同埋啲超市啦、商場啦。同嗰個三甲醫院、三河醫院嘅吓，咁可以睇得到呢條大道咧，呢個綠化係非常之靚啊，好似一個市民中心一個咁啦吓。咁我而家睇下呢個公交車個站牌先。咁我身後呢個就係公交車站牌啦，大家咧可以睇下呢個站嘅一個從出發點咧，係好似5號線咧，從惠陽高鐵站咧，直接到呢個公交基地一個比亞迪啊吓。咁我哋喺呢個馬克住宅呢個位置噶吓。咁166咧，從惠陽高鐵站咧，直接到呢個深圳地鐵14號線呢個坑子站噶。咁168咧 A 咧係從沙田東澳村咧，直接到呢個總站係坑子汽車站吓。咁仲有336呢條線係惠陽高鐵站咧，直接到呢個深圳嘅一個多彩硅谷呢個站噶吓。咁仲有368啊，從濱海公園呢條係大亞灣呢條線嘅吓，都係直接到呢個惠陽呢個西公交車站嘅吓，靠近深圳啦吓。咁呢個新會議線咧，都係從呢個科技園啦、惠陽嘅吓，一直到咧呢個依家我呢個位置馬克住區呢個位置啦。咁直到呢個深圳地鐵14號線咧，只有幾個站咧就可以到得到啦吓。咁呢個香港嘅朋友咧，從香港過嚟非常之方便啊！可以從3號線、1號線轉跌地鐵14號線到我哋呢個惠陽呢個交界處嘅時候，坐一個巴士過嚟，最多係15分鐘就可以到呢個位置嘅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入下花園望一望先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已經入嚟呢個屋苑啦吓。咁呢個花園係總共有12棟嘅吓，總戶數大概一個2000戶一個小區啦吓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綠化率係達到20%到25%咁嘅呢個距離吓。咁呢度仲有2個涼亭同埋一個假山啦，可以睇到假山側邊呢度係做一個好似一個小河咁嘅一個設計吓，細水長流啊吓。咁咧呢度咧係一個成熟小區，佢位於金匯大道一個中間呢個位置，所以咧佢呢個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吓。咁呢個物業費係1.2蚊一平方嘅，咁呢度管理咧係企理咧好乾淨啦，啲物業都搞得非常之好噶嗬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上下呢個單位望一望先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已經上嚟呢個單位啊吓。咁呢套房係2房2廳一個衛生間嘅。咁我企喺呢個位置係一個客廳，開間一個3米2嘅一個開間吓。咁呢度咧佢放咗一啲木梳化啦，佢係分兩邊，呢邊係可以放一個直排嘅吓。咁呢度可以放到2個嗰啲單人位一個木梳化啦。咁同埋咧，佢有一個位置放個冰箱嗬。咁從呢個距離咧睇電視嘅位置係足夠嘅嚇。咁咧側邊就係一個房間啦嚇。咁呢個房間係連住呢個陽台嘅。咁我哋先睇下房間先。咁入嚟呢個房間就係主人房啦。佢係放咗一個1.5米嘅一個牆嚇，1.5米一個牆。佢側邊就放一個買咗個衣櫃啦嚇。其實咧呢個衣櫃咧，其實係如果我咧我就唔需要嗰邊做一個再做一個一門到底一個衣櫃。更加美觀啊，係嘛？然後咧呢個係落地窗，佢呢個放咗一張呢個梳妝台咁大一個梳妝台，其實呢個台咧係唔需要嘅，嗬。其實多餘，其實呢個唔要啦。然後落地窗光線會更加好嘅嚇。咁出嚟呢個位置就係連住一個陽台嘅啦嚇。大家可以望一望先。咁入嚟呢度係一個陽台，呢個陽台係唔算好大，但係好長。佢放呢啲好似洗衣機啊，同埋啲雜物啊，咁呢度係比較方便啲嘅嚇。我哋再睇下嗰個其他功能關啦。咁呢度出嚟之後咧，行到呢個地方咧，就係做餐廳嘅嚇。咁呢個餐廳咧，大概係一個坐5、6人一個位置係足夠嘅嗬。咁呢度咧就對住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咁呢個廚房咧係一個 L 型嘅一個設計一個廚房嗬。麻麻地呢個廚房
佢冇咗嗰啲廚櫃，所以睇起嚟咧比較簡單啲嚇。不過依家好多年輕人咧，越簡單越好啦。咁呢，我哋先再睇下呢個側邊呢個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咧，呢個洗手間都唔算好細，大概都有4個平方度。而且咧，佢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可以做一個乾濕分離一個玻璃門比較好啲嘅嚇。冇做嘅。咁做啲嗰度一個洗手台啦，一塊鏡啦。咁我哋出嚟呢度咧，就係另外一個房間嘅嚇。呢個房間咧有啲暗嗬，因為呢個房間係屬於兒童房嘅。佢依家擺咗一個1:2嘅一個牆嚇。咁呢個房間係的確有啲細嚇，不過都夠用啦。咁我總結下呢套房先。呢套房咧總面積係58.83平方嚇，可以做2個房嘅。咁業主開價係25萬，首付5萬，貸款20萬，月供係898月供。咁其實好似咁樣一個房咧，租出去呢個價錢咧，都可以租到呢個月供嘅錢啦嚇。所以覺得呢套房買嚟自己住都得，出租都得。大家覺得呢套房咧，呢個價錢賣唔賣得出去咧？咩價錢好賣咧？喺我下方評論區可以評論一下啦。呢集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